Hello，我而家終於嚟到開平啦。咁啊，呢度叫深江西路，我過嚟呢度揾嘢食嘅。話說呢度附近呢，有一條街嘅，佢唔係一個餐廳嚟嘅。3.3下午茶，啱先我揸車經過啦，都好熱鬧㗎。主要佢係由一間牛雜店開始發展出嚟嘅，好多街坊啊，到晏晝啊就過嚟飲下午茶。我哋過去睇下先。我哋要去食嘢嘅地方咧，就喺前邊呢啲居民樓下邊嘅。咁附近停車其實都幾方便嘅，即係你中意點停都得㗎咯。啱先我部車停咗喺馬路邊啊，唔使收錢嗰種嘅。嗱，呢條街咧就係我哋要揾食嘢嘅地方啦。首先會見到有麵包賣啦，咁啊前邊就係剛才提及嘅牛雜檔啊。我哋去食啲牛雜，係呢間啦，叫粵山皇平老牌牛雜啊。你話依晚不緊牛雜，我決定呢間係要試一下嘅。咁至於前邊其實仲有一間，嗱呢邊亦都係如是啊嚇，好多牛雜。而家企喺呢度咧，全部都係嗰啲牛雜好香嘅味道啊！等我快啲揾啲嘢食先。嗰啲都係賣呢度俾錢嘅嗬。牛雜一份先，有缽仔糕、沙琪瑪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試下燒餅添啦。有沙琪瑪啦，有燒餅啦。沙琪瑪幾錢啊？32個半。好。嗱，32個半嚇。我哋嘢食嚟咗啦，講下價錢先。其實老老實實啊，真係唔平㗎嚇。呢兩個我唔知幾錢啊，我冇問啊。呢個係10蚊嘅，呢個係25蚊嘅。咁呢個應該過半啩，我斷估。呢度咧就總共使咗31蚊5毫。嗰條街好熱鬧嘅，而且今日閒日閒到不得之了嘅一日啦，星期2嘅晏晝嚟嘅。其實都幾多人㗎。我試下牛雜先啊。會唔會同廣州嗰啲有冇咩唔同咧？試咗再講。首先佢會有，佢呢個應該叫4合1嚟嘅。佢唔似廣州嗰啲牛雜咧，有好多湯汁浸住啊。有腸啦，呢個應該係肚嚟嘅，但我見唔到有肺咯。呢個肚，都係肚居多嘅喎。咁至於蘿蔔咧就冇乜特別啦。因為蘿蔔咧淨係睇個樣咧，你係唔知道佢會唔會好食嘅。咁蘿蔔好食就係最緊要冇筋啦、甜啦，係咪？好，試牛雜。佢咧擺咗少少芫茜喺上邊嘅，先試下我至愛嘅牛腸先啦。呢個揚開少少啊，但我啲牙咧就唔係好叻嘅。先彈咗先啊。佢嘅蒜蓉辣椒醬咧，嚴格嚟講唔算蒜蓉辣椒醬，直頭就唔係蒜蓉辣椒醬嚟嘅。其他未食到，還好啦。比較咬口，唔似話嗰種咧，你會煮咗好耐啊，又或者係一啲雪藏嘅肉嚟嘅，譬如呢一嚿啦。哇！我啱先試過，佢應該係牛肚呢部分最好食，入味嘅，唔算話勁鹹嗰種。我試過咧喺廣州啊，北京路啊，有一間好出名嘅，我都以為好出名，其實好 nice 嘅嗰間鋪頭。咁我食過啦，哇！嗰啲叫做咩啊？嗰啲味精咧多到嚇死你嘅。呢度我梗係未知佢有冇味精啦，通常味精都係事後先至會嚟噶嘛。暫時感覺到唔會太鹹。咁但係至於牛腸咧，就唔係我食過最好嘅狀態。咁但係我食過最好狀態咧，係38年前同我婆去食嘅咯。係啊，咁啊再試份呢個金錢肚，確實係同廣州嗰啲牛雜真係好唔同喎。金錢肚咧好腍啊！哎呀，弊！冇咗添，繼續講翻金錢肚。哇，金錢肚剩低不多喎。金錢肚咧，佢炆得咧唔算話太腍。咦，佢哋真係同廣州嗰啲牛雜真係好唔同喎。譬如呢嚿牛肺咁啦，應該係牛肺吧。佢唔係嗰啲好大嚿嗰種㗎，好似呢種咁細嚿嘅。我中意食牛肺咧，就係因為佢炆得好腍啊，好入味嘅。牛肺最好食，真㗎。全場牛肺最好食。咁至於腸咧，我唔係好中意佢做法。
可能燜得唔係太腍咯。跟住就試下我最期待嘅蘿蔔啦，10蚊雞嗱，老老實實啦，真係唔平啊，性價比一啲都唔高，好唔好食咧？啱先我食過一啖仔呢個蘿蔔啦，真係幾好喎嚇！首先咧，佢係夠腍嘅燜得，多咗少少嗱。如果再可以硬身翻啲啲咁多啦，嗱，大家睇下一吉落去係咪有汁走出嚟嘅？同埋咧冇筋㗎嗱，即使呢一部分咧，我諗呢個係成盤牛雜裏邊極少數有筋嘅地方嚟㗎啦。同埋我真係要讚下佢哋呢啲調味，絕對唔會過鹹，唔會話啊我整好多嗰啲咁嘅五香粉啊、味精啊、豉油啊、鹽啊搣埋下係咁掟落去，冇㗎喎嚇。嗱，嚟到3點3啦，確實咧呢度真係坐滿人㗎喎嚇，起碼有80%上座率，而且咧外邊仲有人喺度買緊嘢添。不過而家我呢個餐廳咧就睇上去更多係遊客咯。咁至於啱先行過嗰幾間咧，就通常係本地人居多嘅。咁至於我咧，就將牛雜全部食晒啦。我覺得咧呢個牛雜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嗰啲牛肚咁燜得好腍。咁至於牛腸咧就唔係好啱我口味，因為我係中意食腍嘅，佢就硬咗少少。至於個蘿蔔真係俾你估，但係咧個辣醬咧就最好唔好啦。咁啊，唯一就係失色少少個辣醬啦，係啦。如果用翻靚啲嘅蒜蓉辣椒醬可能會好啲嘅。至於我嚟咧就再試埋2個甜品。等陣咧我都諗住出去買啲蛋撻或者麵包嘅。呢個咧叫燒餅，我都好耐未見過㗎啦。唔知係咪以前阿婆有整過俾我食咧？等我搣開俾大家睇下先，好似搣開咗少少啊嚇！嗱，搣開咗少少，好難搣開啊！佢咧係嗰種好煙韌嘅感覺，嗱就係呢個啦。一種好似曾相識嘅感覺啊！當地人叫燒餅，咁我梗係唔知叫咩。我阿婆細個係有俾我食過嘅，咁但係已經係好多年之前嘅事啦。應該係有時候咧放學咧早放學嗰陣讀小學啊嘛，翻到阿婆度咁佢就會攞件出嚟俾我食咯。但係咧阿婆俾我食嗰啲咧就冇呢度咁好嘅，可能喺鄉下帶上嚟咧冇咁腍啊。阿婆俾我食嗰啲硬啲嘅，呢個咧就軟好多啦。有少少似我哋廣州嘅香蕉糕啦，不過就會更煙韌更多啦。最後就嚟試下薩琪瑪。薩琪瑪咧好多地方會叫馬仔嘅，咁咧我嫲咧就好中意食薩琪瑪嘅，我記得。咁但係咧我外婆嗰邊咧就唔係太喜歡，又唔知咧係咪因為我外公姓馬嘅，咁所以佢哋唔食，唔知有冇呢個原因咧？食自己咩係嘛？試再講啦，我係中意食薩琪瑪㗎。唔係五邑人士咧做薩琪瑪特別叻嘅咧，應該唔係嘅。甜咗少少嚇，甜咗少少。佢糖漿咧唔似喺我哋喺廣州食到嗰啲。通常咧我哋飲茶好少叫薩琪瑪，因為你去超市咧現整就可以買到包裝嗰種薩琪瑪㗎啦。咁佢哋嗰啲調味咧會調好晒，佢確實係唔會咁甜。咁至於呢種咧，肯定係自家屋企製嘅啫，係咪？係甜咗少少嘅，係啊。甚至乎咧，我覺得比呢個仲要甜，係啊。我老細忙到飛起，老闆娘忙到飛起啊！佢話咧嗰啲蛋糕啊、麵包咧已經俾人訂咗㗎啦，冇啊，要攞後邊嗰啲咯。咁因為可能今日係一個好日嚟㗎，我喺路上咧都見到好多人結婚，甚至乎我嚟到呢度唔知算唔算村啦嚇，聽到好多炮仗聲啊！咁人哋忙啊，我去前邊嗰度買幾個麵包添，就係呢度啦，新鮮出爐菠蘿包。我2個多少錢啊？老細要2個蛋撻，呢個叫做咩名堂咧？2個榴蓮酥，2個酥皮包，係咪叫酥皮包嘅呢度？有啊，奶。老闆娘呢個叫咩包嘅咧？又炸包紅豆。哦，咁啊唔要2個，你要1個呢個，1個呢個。嗰個係豆沙。但呢個係。豆沙呢個。哦，咁啊嗰個。我啲豆沙呀。
豆沙菠蘿，蛋撻兩個榴蓮酥就咁啦。攞兩個人布撻先。蛋撻。好，等我一下先。好，得你忙。還好嗎？還好嗎？攞多個鹹角仔添。等我一下先。好，得。係。哦。韓國都一嘛1蚊1塊。 ，5個啊。 13。係。你好幾個角仔？3個角仔還好嗎？面皮鹹唔鹹？出水。呢個係1蚊，係。包都係1蚊，包係2蚊。包2蚊，蛋撻係1蚊。 1蚊，榴蓮收2蚊。 2蚊，點解收13咁少嘅？啱㗎啦嘛？兩個包4蚊，4蚊加嗰度4蚊。嗰度4個嚟，2個蛋撻2個榴蓮酥喎， 兩個榴蓮酥4蚊加2個蛋撻2蚊，啱唔啱啊？就6蚊，6蚊加3個角仔，就9蚊，9蚊加2個包4蚊。好嘢，唔該晒。尤其咧，佢嗰啲鄉音啊，係啊，嗰啲台山話，其實嚴格嚟講唔算台山話嘅，呢度開平應該係開平話嚟嘅，但係都好似台山話。佢講攝藝啊，即係應該係12啦，我發音唔係好準。幾悶蓋啩咁嗰啲咧，好親切，因為我發音唔準，大家唔好笑我。原先咧我都諗住啊轉咗 location 先食嘅，哇！但係真係忍唔住啊嗱，佢仲熱嘅喎。嗱呢個係鹹水角或者佢哋叫鹹角仔啦。咁啊仲有呢個應該係炸包啊，即係外邊甜嘅嗰種炸包，又係熱嘅。咁蛋撻咧就蛋撻係凍嘅。仲有呢個榴蓮酥都係凍嘅。至於呢個咧就最精彩，我而家有少少遺憾，點解冇買兩個？摸上手咧非常之睇上去賣相好衰啊！嗬，呢個賣相咁衰嘅咧，其實就係菠蘿包，佢哋係叫菠蘿包。我諗咧呢個世界上只有我哋廣州人先叫酥皮包㗎咋。咁咧一個酥皮包咧，唔係一個菠蘿包咧，如果佢賣相衰，嗱你擺落個袋之後擺咗一陣咧，佢裏邊嗰啲碎咧又會跌出嚟喎，係嘛？同埋個包咧又變到好似一個都唔知咩樣咁樣咧，其實講明佢好食嘅，我忍唔住我要食咗先啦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小時候食嘅酥皮包咧？我都會嘅。嗰陣應該讀初中嘅時候咧，你始終零用錢唔係太多噶嘛，有個酥皮包頂下肚都幾好嘅。咁然之後咧，阿姨就會等落個袋度啦。咁啊，嗰陣酥皮包都有而家咁樣狀態㗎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嗰啲碎咧就會碎出嚟嘅喎，跌咗落個袋度。咁跌咗落個袋度咧，最尾咧仲要食翻㗎。係啊，好，等我試下先。佢咧同廣州嗰啲酥皮包唔同喎，佢真係有菠蘿味嘅喎。我有睇嗰啲美食節目講咧，佢話靚嘅菠蘿包、靚嘅酥皮包咧，裏邊係應該有菠蘿味先啱嘅。咁所以會唔會正因如此？我哋廣州人咧，佢酥皮包係冇落菠蘿㗎，所以叫酥皮包。至於嚟到呢度或者喺香港啊、澳門咧，佢哋嘅酥皮包係有放菠蘿，所以就叫菠蘿包啦。哇！即係咬過都係咁話啦，一堆水係咁碎出嚟喎，講明咧佢落得嘅啲古靈精怪嘢少。其實廣州咧好多鋪頭啊，佢哋都係攞貨啊，好少會自家製嘅。又或者係半成品翻嚟加工咧，好少會呢種咁咧新鮮滾熱辣出爐嘅。即係你話好唔好食咧，都好食。唔係以前嘅感覺咯。至於呢度咧就有以前嘅感覺啦，一路食啲水一路跌，哇！真係過癮。